Hello， 大家好，咁今日呢，我哋又嚟玩具開箱啦。咁我哋今個禮拜呢，就嚟開一個玩具，就係可以 DIY 音樂盒嘅。咁呢個玩具呢，其實就係攞過2018年嘅日本玩具大賞嘅優秀獎嘅。邊一個部門呢？就係 Educational Toy 嘅部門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開玩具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就要拎開呢個轉盤先，之後就拎呢個圓盤出嚟。咁佢呢度呢，就上面刻住唔同嘅數字啦。咁其實呢，就係對應翻佢呢個音樂盒你要擺嗰粒點嘅順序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首歌呢，就做 Happy Birthday 先啦。先第一個點呢，就係紅色嘅，咁就喺呢度掹一粒紅色。咁佢就有分頭同尾嘅，呢個就係你頭啦，咁而呢度呢，就係尾嚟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要將個尾放入去。就放咗第一個啦，咁然之後呢嘅步驟就係跟住呢啲位置去放翻唔同顏色嘅棍仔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就用藍色。好啦，咁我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而家就放入去音樂盒嗰度試下啦，好緊張啊！咁樣放。而家開始啦！好得意啊！我真係整咗首生日歌出嚟啊！我自己鼓掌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可以再整一個 CD 嘅封面啦。我哋就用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好似開心啲。咁首先就要整走呢個位，然之後就放入去。咁你就記錄咗你自己整嘅呢首歌係咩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首就整咗首 Happy Birthday 出嚟啦。咁佢呢個呢，其實就係攞嚟記錄低你嗰啲點點放咗喺咩位置啦。咁你下一次呢，再整翻嘅時候呢，咁就會易啲整啦。咁整第二首歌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掹翻呢啲粒粒出嚟。咁第二首我哋就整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啦。好啦 ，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都完成啦，咁而家我哋就試下播啦。其實呢，我覺得呢個音樂盒嘅趣味性都好高嘅，同埋呢，佢真係有一個教學嘅用途啦。而一路整嘅時候呢，其實你就可以根據呢啲點點嘅位置，咁你就大概知道佢嗰個音係咩音咯。咁例如佢第一個位呢，其實就係度呢個音啦。
咁然之後一路上呢，就係哆唻咪發蘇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你就可以自己好輕易咁樣就作到曲，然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呢個音樂盒嗰度播噶啦。同埋佢仲有一個俾你放呢啲音樂盒嘅記錄啦。咁最重要，我想讚嘅一樣嘢就係你用唔晒嗰啲點點呢，或者用多咗嘅點點呢，佢會有多一個袋俾你載翻噶。我覺得呢好貼心啊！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啦。咁今日 DIY 音樂盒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